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ky。咁咧開始分享之先咧，我就想讀一個詩篇127篇1節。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，建造的人就枉然勞力；若不是耶和華看守城池，看守的人就枉然警醒。咁我今日想分享嘅咧係關於我讀書嘅見證啦。咁由細到大，本身我唔係一個讀書話好叻嘅人，咁即係無論係公開考試啦，定係大學畢業嘅時候嘅成績啦，都係比較差嘅。咁直至2年之前咧，對我本身就係做藥廠啦，咁我做 sales 啦。咁對於呢個嘅行業咧，係覺得即係有啲迷茫啦，即係心裏面係覺得對工作係即係要不停可能要講好多，即係要誇大啲去講啊，或者有時講一啲嘢係即係我覺得過唔到我自己良心啦，我覺得係好掙扎啦。咁每一日但係返工都要咁樣去講，跟住就都係啦，好迷茫咁樣啦。咁經過咗一輪嘅禱告之後咧，咁最後就決定轉換跑道啦，咁就報咗物理治療，想做第一身去真係幫到人嘅工作。咁對於畢業咗咁多年啦，再要重新讀書啦，其實都係艱難嘅。咁咧喺呢2年裏面咧，都明顯知道即係自己喺吸收新知識啊，或者啲記憶力上面啊，對比起年輕嘅同學啊，係仲差節啦。因為年輕嘅同學係仲細過謝德希啦，咁樣咧就我覺得咧記性好差，但係偏偏呢一科係好多嘢要記，係啦，咁樣所以咧我係覺得即係都好痛苦同埋好難嘅。咁而讀每一科係即係總之比起我以前嘅大學本科係仲多啲嘢去記啦，即係我覺得啦，咁所以係好難啦。咁再加上呢個學習嘅環境咧，因為呢個科系裡面咧係即係必須要通過某啲指定嘅科目啦、實習試啦，咁樣先至係可以升到班嘅。如果唔係，你要留班嘅，係啦。咁樣咧，咁而同學裡面都有好多學霸啊，好多係靠自己能力去攞好成績啊，好安全去過咗每一關嘅人啦。咁我就更加覺得有壓力啦。咁身邊一啲嘅同學，即係特別係即係我最 close 一齊練習 partner 嗰個即係嘅同學，佢係即係會係每一次考試嘅時候會去避世啊，所有嘢都推晒啊，淨係去準備溫書啊。咁即係我仍然即係我會返崇拜啊，有返精兵啊，有返工啊，咁有即係唔同嘅嘢。雖然我食飯聚都推咗好多，演唱會都冇去啦，跟住但係都即係仲有其他嘢對比佢避世嘅時候，我仲係即係我時間係就會覺得同佢嚟講時間我唔夠啦，咁我記憶力又冇佢咁好咧，就會驚準備唔足夠而會肥佬啦，特別實習試就驚升唔到班啦。咁喺呢2年間咧，都因為壓力嘅問題，可能有一啲嘅説話或者有時潛水啊，又會好驚，即係令到弟兄姊妹唔開心啊，咁嗰啲都係啦，望請見諒。跟住咁咧都我管理好啲自己咁樣啦，啲説話同情緒。咁喺啱啱過去嘅學期咧，嗰個實習考試咧就將個壓力再推到再高啲啦。因為喺學期中間嘅時候咧，我即係呢一科有2個實習試，一個係期中，一個係期末。咁期中嘅時候咧，我就考中咗一個 CULA 嘅考官。咁佢就強調話我係做唔到要求，咁就評為 C 減啦。咁實務試嘅變數其實好大嘅，都好基於你抽到邊個考官，即係邊間房、邊條題目同埋你嘅臨場發揮。咁好大程度咧，亦都可能會受考官主觀個印象，即係佢上次覺得你考得差嘅唔達基本，第2次期末嘅考試如果抽中佢咧，咁佢嘅對你要求再差啲咯。即係可能好簡單，即係可能有啲佢覺得好嘅同學，咁做某啲動作，我哋正常要用隻腳頂住去即係 stabilize 佢，咁然之後，但係嗰啲佢覺得 A 嘅同學咧冇做呢個動作咧，佢就可以話 OK， 因為佢個角度啱咁樣。但係可能我哋冇做咧，佢就會因為上次我哋做得唔好，佢就會好微細嘅嘢都可能會斟酌。咁所以就係呢啲嘅主觀嘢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樣咧就令我咁多不確定性，我就好擔心會唔會升唔到班啊，又要俾多1年錢好貴啊嘛，8萬幾蚊咁樣。咁咧嗰一刻咧就係啦咁樣啦。咁之後一直咧就為呢個實務考試一路交託啊、禱告啊，咁去一路成個月嗰個即係驚嘅成個月都有一路禱告嘅。咁你咁樣有第2梯隊弟兄姊妹啦，即係 Esther 啦、特別啦、Yan 啦佢哋，即係因為佢哋都係類似嘅背景嘅時候，佢哋都鼓勵咗我咁樣，係啦。咁咧咁樣咧最後咧就係CULA 咧指明，即係今次唔係抽房，係指明我哋去邊間房，佢就放生咗我，指明咗去阿 Sir 間房，係啦。咁去阿 Sir 間房考完出嚟咧，最後亦都好順利咁做咗成條題目咧，就俾咗 A 減我啦。咁咧呢個成績咧，其實係真係好主觀，有好多嘢，所以先至知道係真係完全去歸俾上帝，因為唔係我準備咗啲咩啊，即係其實你準備嘅嘢可以係一樣。即
但係因為太多變數啦，呢啲嘢唔係話你叻唔叻或者準備得多唔多，準備多都可以即係俾人話到好似地底泥啊唔合標準咁樣啦。咁所以正如我上面分享咁多唔確定性啦，我知道唯有上帝為我安排每一次嘅考試都係時地人，每樣安排好晒先有呢個結果咯。咁所以最後我就再重複分享多次我一開始讀嗰段經文啦。咁就若不是耶和華建造房屋，建造嘅人就枉然勞力；若不是耶和華建造城池，看守嘅人就枉然警醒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就希望鼓勵到大家。